唔該。巴士287沙田嗰同阿妹咯。黃吉嚇？咁你過嘅話，咪帶埋阿妹一齊過去咯。佢要咩個車？係啊。哎呀，睇唔睇都係咁㗎啦。你自己咁熟啦，仲有咩嘢睇啊？咩啊？你嗰個夜瞓大家？呢度就博物館㗎啦。乜嘢休息嗰度瞓啊？大會堂嗰度再行過嗰度，就喺呢度睇㗎啦，好近嘅。係啊，你仲坐睇都睇過85啦，睇過240行到嚟呢度，總站再行一路行。佢又冇睇啊，無啦啦走去睇人哋嘅揀咩嘢？山田中心嗰度。唔知啊，你出嚟就睇下。馬手唔識睇好多嘢唔識搞啊，係咁啊！睇見你啊，即係識得揼你嗰隻馬手好似咩你係咁咯，大把嘢你做你都唔識㗎。你去唔去啊？去就瞓覺。阿邊個喺嗰度翻工啊？咁我哋睇都冇用㗎啦，你都睇得幾十萬次啦。一陣見到你嗰個咩？嗰個老細唔知係唔係？呢度啊，差啲先做晒老細咯。你得一個鐘頭落成有兩個鐘啊？係咯，我哋未開嗰個咯。你翻嚟一陣會發食。咁你點樣成日都睇到啦入邊？啊！咁你出嚟就去啦。咁你出嚟咧，出嚟就去啊，出嚟就去啊。細佬唔好入嚟先，我同細佬先。唉，我知啊，你自己諗啦，唔好樣嘢煩我。係啊，你搭叔嚟係咪？唉，你想出嚟我就喺三條等。你中意咧？搭叔嚟嗰種咧，佢上啦。嚇？邊度好啊？